Hello 大家好！睇片之前咧，記得訂閱咗李家國 channel 先。咁今日咧，同大家睇一個天頌苑3房2廁超級平嘅單位，咁啊300零萬未補地價嘅。咁啊，即刻入門口開始睇下先。一入門口咁啊，通常咧呢種叫和諧式啊。咁啊，右手邊咧就係一個廚房啦。咁廚房係特別大嘅，呢度咧就擺大雪櫃啊、洗衣機啊。呢度仲有個深入去嘅位咧，可以做儲物櫃添嘅。咁入到去呢度先至係一個廚房啦。咁啊，有得明火煮食啦。咁啊，仲有窗啦，咁啊相當之大啊！就算康和式都冇咁大個廚房啊。咁入翻嚟睇下客廳同飯廳啦。咁啊飯廳相當之大啦。咁啊又係擺到一個6人飯台都夠位擺啊。咁呢度側邊咧仲做咗個儲物櫃添嘅。咁呢度咧通常呢埲牆咧就啲人都係會擺電視嘅。咁佢呢度擺咗個櫃啦。咁啊洗手間，好耐冇人用過啦。咁啊浴缸嚟嘅，原本浴缸咁啊有窗。咁另外一個廁所套廁啦呢度，咁啊同埋房啦。咁呢個細廁所咧，有好多都會唔要佢嘅，拆咗佢咧，咁啊呢度變咗一個好大嘅房啊，好多都會拆咗佢，咁佢保留翻咧原裝嘅間隔。咁啊客廳啦，電視機又未擺，不過你見有啲要裝修嘅痕跡啊，即係你買咗翻嚟咧都要大裝修啦，所以先平咁多俾你嘅啫。好，出去睇埋個景。咁啊對翻屋苑內園嘅位置啦，都好靜嘅呢啲位。再望一望下飯廳，咁咧一個房啦，呢度睇埋2個房。咁呢個走廊位，咁呢度咧凹咗入去係有個櫃位嘅。咁通常咧都係會做成排嘅到頂衣櫃噶啦。咁啊擺好多衫啦，廳有櫃，走廊有櫃。咁啊細房，咁啊可以擺到4尺床啊、衣櫃啊、書台咁樣嘅。咁啊再入去主人房啦。咁呢個和諧式啦，你見到張床咧，咁啊擺斜咗少少。咁呢度擺有啲人就擺衣櫃啊、書台啊。係啦，咁後邊咧仲有個咁嘅位嘅，咁啊前邊就有個窗啦，300零萬645尺，咁啊尺價5000幾，咁啊有興趣歡迎聯絡我，帶你過嚟睇下。